佛山咧就經營咗2間早教中心嘅，咁所以都係一個愛心嘅事業嚟嘅嚇。咁先介紹下，其實係感恩啦。首先感恩下，感恩公司啦，感恩我哋嘅經理，感恩糖果 BB 同埋我嘅推薦人飛馬陳禮儀，係啦。其實真係好感恩佢分享咗一個咁好嘅產品俾我啦。咁講到剛剛健康，其實我都非常之注重嘅，因為良好嘅習慣，我哋多方都知道啦，其實係健康嘅基礎啦嚇。咁所以其實我真係除非係唔去街，每晚我都係保持10點半之前我都係瞓覺㗎啦。可能有啲人，我啲朋友身邊啲朋友，哇！我唔信你乜成個老人家咁，有啲時間就識咁嘢咁。咁其實真係因為基於我爸爸媽媽因為唔好嘅生活習慣，所以咧就走咗，所以我就覺得生活習慣好緊要啦嚇。咁然之後，所以我會每日都會有做運動啦。飲食方面其實我都好注重嘅。咁但係真係咁注重，但係到咗我哋40幾歲嘅年紀上，其實多多少少都有亞健康啦。咁講亞健康好似好少問題咁，但係我嘅亞健康有咩呢？其實我係有遺傳嘅血壓好低到係嗰個下壓係有陣時上唔到60嘅50幾，咁啊真係其實好低嘅。咁所以導致到我係長期便秘，呢啲都係遺傳嘅。便秘，然之後我條腰骨咧，其實3年前都做咗手術，其實已經係我全身嘅從上到下側邊係全部麻㗎。去到我哋佛山市一醫院個醫生講啦，佢話你要做手術㗎喎，如果唔係真係後邊可能會失禁啊、瀨屎瀨尿。哇！我老公當時聽到馬上做，咪真係到嗰個情況嘅時候，真係好遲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就做咗手術。咁做完手術咧，其實2年嚟都會有一個後遺症。個後遺症係咩咧？條腰骨呢度每日瞓醒咧係好硬嘅。咁所以我點解會要堅持每日去練瑜伽？係因為我真係要拉鬆，將我條腰骨拉鬆翻先可以。只要唔好話成日瞓覺成日起身，即係會一日腰骨唔會攰啦。因為我會企得耐，我條腰骨又痛嘅喎；坐得耐，腰骨又痛嘅喎。咁所以必須真係要運動啦，拉鬆翻嗰條。因為有時箍低起身咧，條腰骨唔可以即刻伸直嘅，真係要慢慢咁樣去伸翻先可以直啊。所以即係呢啲亞健康聽就好簡單，其實我會考慮到，如果我哋腰骨咁嘅情況，可能到我60、70歲，其實可能問題會更加嚴重啦。係咯，所以喺個健康上邊咧，我一直都去揾唔同嘅方式方法去修復啦。咁但係即係好多嘅保健品啦、中醫啊各方面，我一直都唔少去調理啦。咁所以就一直都未去改善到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就係因為我嘅閨蜜啦，我哋佛山團隊嘅飛馬陳禮賢啦，因為我同佢其實係從細玩到大嘅一個姊妹嚟嘅。咁我當時其實我好咁注重，我覺得我個狀態係好好嘅。咁我1個月之前見到佢，我個狀態，哇！我仲會同佢講，我話你堅持做個運動啦咁，因為佢話呢度痛嗰度痛呢度痛咁樣，我就叫佢堅持做個運動啦。好啦，但係短真係用咗1個月嘅時間冇見佢，再嚟見翻佢，哇！變化好大啊！咁我就覺得好好奇啦，因為我都係不斷去尋求方式方法，變到自己好啊嘛，身體係咪？咁我見到佢嘅變化啦，咁我梗係好奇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分享俾我，我就跟咗佢落嚟香港，然之後好似在座各位今日第一次嚟到嘅朋友，帶我嚟到參加呢個產品說明會啦。咁我聽咗之後，其實都係簡單相信啦，咁就接觸咗呢間公司，同接觸咗呢個產品。咁用呢個產品，其實真係好多嘅好轉反應啦。咁我嘅長期嘅便秘，
哇！如果因為我有養生嘅意識咧，我會知道如果係好一個好嘅產品會有好轉反應。咁呢個好轉反應其實喺我個身上就會用咗第10日，哇！跟住便秘咗成10日喎，10日去唔到廁所，大家驚唔驚啊？因為喺個腸裏邊肯定啲毒素不斷去反吸收嘛，係咪？所以當時我皮膚係好多毒素㗎，因為長期便秘啊嘛，咁所以咧就會好驚啦。咁但係到第10日之後咧，哇！我一日去咗8次甚至9次。咁啲大便咧，其實講得難聽，即係有黑色㗎啦，有綠色嘅喎，有紅色嘅添。所以哇！嗰日我真係開心到哇，好似放低咗好多嘢咁，真係好開心嚇，係啦，好感恩但係咧就即係話，其實我哋都係需要時間嘅話生活，咁就係然之後慢慢我嘅便秘嘅時間從5日啦，慢慢到縮為4日啦，甚至3日啦，咁直到而家我係上一年嘅7月份去用嘅。咁到而家就有8個幾9個月啦，咁呢種問題已經係冇咗啦，即係日日都好比較啲去得好暢順啦，所以心情都好舒暢嚇，係啦。咁仲有哇，我覺得再嚟俾我個驚喜就係第4個月我條腰骨瞓醒之後，我覺得起身唔需要話，即係一起身我就條腰骨就冇到任何感覺，所以哇，我就覺得又收穫咗一個驚喜啊！起碼驚喜係唔會令到我到老時候條腰骨係咁樣咯，係咪？係啦，所以真係非常之感謝，非常之感恩我嘅推薦人陳偉賢將咁好嘅公司、咁好嘅產品推薦俾我。咁我亦都希望有咁好嘅產品，亦都去分享俾我家人啦、身邊嘅朋友啦。係好我嘅分享到度啦，多謝大家。